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好中意嘅紅燒魚頭豆腐。主要嘅材料有：首先我哋將買咗返嚟嘅板豆腐洗乾淨佢，切成細件，跟住咧就用鹽水浸下佢。喺臨炸之前咧，我哋就撒上生粉，之後就將呢啲豆腐件擺喺油鑊裏面，用大火將佢炸到兩邊都金黃色。其實你將佢翻凍之後，你摸到嗰個豆腐咧，慢慢變硬身咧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最重要係想攞個顏色靚啲啊嘛。嗱，你睇下炸到咁樣，每一面咧都係呢個顏色，就最理想啦。我哋滗翻上嚟之後，隔乾淨晒油，然後擺喺旁邊備用。跟住我哋就將新鮮買翻嚟嘅大魚頭洗乾淨。喺裏面咧有一啲咧黑膜啦，嗰啲咧都要全部搣乾淨佢，如果咪就好腥噶啦。我哋咧撒上啲鹽，俾個底味。喺臨炸之前，同樣都係咧要將兩邊咧都染滿上生粉。染完之後，最好就用手壓一壓實佢，咁就最好啦。我哋就同樣將魚頭咧放喺熱嘅油鑊裏面，用大火炸到佢變晒金黃色。魚頭咧，我喜歡咧唔好切得太細，因為咧一陣間喺燜煮嘅過程裏面咧，其實咧佢都會爛咗嘅。咁我哋將每一面都將佢咧炸到金黃色。我就中意用大魚頭啦，因為個魚韻部分咧特別大，好味好多噶。最適合咧就攞嚟咧做燜煮嘅餸噶啦。因為咧如果你買鯇魚頭嘅話咧，魚韻咧幾乎係冇嘅，個魚頭嗰部分都係硬骨。如果你中意食嘅話咧，一定係買大魚頭。雖然佢嘅價錢貴啲，但係都好值得嘅。炸完魚頭，跟住咧我哋就再燒熱油鑊，將啲薑片擺入去裏面去炒香佢。煎香咗薑片之後，就將蒜頭、乾葱同埋葱白同樣放晒落去，將佢炒香。炒到發出香味之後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將剛才炸好咗嘅魚頭回鑊，將佢擺入去之後，我哋咧就要讚酒，用紹興酒加入去，令到佢增香。記得輕輕炒動，然後跟住咧就加入1湯匙嘅頭抽，1湯匙嘅蠔油，仲有少少嘅胡椒粉，跟住2茶匙嘅老抽。等佢嘅顏色再靚啲，加埋半碗至大半碗嘅清水，因為呢個視乎咧你個魚頭有幾大，同埋我哋嘅材料有幾多啦。跟住再將炸好咗嘅豆腐件回鑊，如果唔夠水喺呢個時候再加多少少，跟住冚蓋煮佢10分鐘。煮完之後，你見到咧嗰個顏色同埋味道試啱咗，我哋就可以用生粉水埋芡，收緊晒啲汁，最後落埋蔥段入去，輕輕翻炒一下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哇！呢個燜煮嘅魚頭豆腐真係好好味，我好中意食噶，唔知你中唔中意呢？如果你喜歡嘅話，都幫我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試做同埋分享我專業啦。多謝你哋一直以嚟嘅支持，拜拜。